分類，即係其實最嘥公帑係嗰啲短車咩長車短搭啊，明明廿幾蚊，跟住佢上車嘟咗卡，咁啊用咗優惠，但係兩個站落車，嗰啲長車短搭係最嘥公帑嘛，而家話。要解決呢樣嘢係要諗點做咯。係啊，我咪有開台試食到咯。我話同街買嗰啲差唔多水準咯。嗰個奶黃月餅同街買啲同街買冇乜分別，個水準係 OK 嘅，係唔錯嘅。所以呢度好難做節目效果㗎。我唔會浪費食物喎，咬開個月餅吐咗佢抌落垃圾桶嗰啲咧，然之後喺度大嗌嗰啲咧，我做唔出咯。真係好食，我話好食。呢個台係最誠實嘅。冇理由好食都話難食㗎嘛。放咗入個口度，咬都未咬，都未吞都冇吞到，就掠咗出嚟話唔好食啊，成盒抌咗佢啊！嗰啲我做唔出咯，冇衣食啊。太好啦，太好啦，讓人行先，多謝佢。多謝小琪點啊，司空見慣。